Yo， 各位親，大家好，我係梵高，歡迎翻我哋嘅 Uni Biology 重點重溫系列2.0嘅 version 啦。咁今日翻到嚟咧，同大家繼續講一講咧 E1 Human Physiology 嘅續集啊，即係第2課 Chapter 2，又名 Thermoregulation 溫度調節嘅位置啦。OK， 重點重溫系列2.0強勢回歸。如果唔想錯過 Bio 嘅最新資訊，又或者係1至30課 Core 同埋 Elective 嘅精選內容，就記住 follow 我哋嘅 IG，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撳埋鐘仔搶先收睇。OK， 咁啊，事不宜遲，一齊望一望啦。嗱，呢一課咧，即係 thermoregulation 啦。首先我哋會講到嘅重點就係 thermal 啦，即係溫度啦。咁係講緊人嘅體溫咧，係要 maintain constant， 保持一個叫做穩定嘅狀態㗎。咁啊，眾所周知啦，應該就係37度嚟嘅。咁啊，點解要 keep 住37度呢個體溫啊？咁其實個 significance 重要性咧，就係在於喺 enzyme 酶嘅位置啦。嗱，我哋人有新陳代謝 metabolism 啦，而講到我哋要嘅做新陳代謝嘢咧，就係 enzyme 就係酶啦。嗱，佢唔可以太高溫，亦都當然唔可以太低溫啦。太過高溫咧，大家細細個聽過㗎啦，叫 denature， 叫變性，咁啊翻唔到轉頭咧，就以後用唔到嘅。咁如果太低溫嘅話咧，就會冬眠啦，又名 inactive 不活躍，咁都係唔得㗎。OK， 咁所以咧，人要諗辦法咧，係 keep 住喺一個比較好嘅溫度啦。其實對 enzyme 對酶嚟講咧，就係 optimum temperature， 即係又名最適嘅溫度啦。OK， 咁呢啲我希望大家記得佢啦。咁至於呢一課同 E1 嘅第一課咧，其實大同小異㗎，都係讀嗰啲嘢，考嗰啲嘢啦。你要知點樣做 regulation， 點樣做控制啊、協調啊，呢堆嘢都係要考㗎。OK， 好啦，咁嚟到呢一課啦，照舊我哋要借助嘅東西咧，個腦仔咧就係 hypothalamus， 即係下丘腦啦。上一課咧係 osmoregulatory centre， 即係 so called 咧講滲壓調節嘅中心啦，講水嘅部分嘅。咁呢課咧就係 thermoregulatory centre， 即係溫度調節嘅中樞啦。OK， 好，咁其實某程度上咧，佢咧都係會咁樣去 action 啦，都係透過 negative feedback 啦，負反饋機制咧去幫手咧調整體溫嘅。即係咩啊？即係例如一個人啦，我哋講到溫度要平衡啦，係咪？當你好熱嘅時候啦，咁身體咧就會諗辦法咧幫你散熱啦，等你可以變翻凍少少啦。OK， 當然啦，如果你而家係比較凍咧、低溫嘅時候咧，身體會諗辦法幫你保暖㗎。咁呢個咧就係負反饋 negative feedback 啦。OK， 好啦，咁我哋人嘅溫度嚟講咧，考試咧最主要考2種啊，你亦都需要記得啦，就係 external 同埋 internal， 即係體外啦，同埋體內嘅溫度，或者體外就叫環境溫度啦，體內咧就叫 internal 或者叫 core body temperature。OK， 即係核心嘅溫度啦。嗱，咁其實咧呢兩個溫度咧都會用到唔同嘅方法啦，或者唔同嘅結構咧去幫手量度嘅。For example 啦，體外嘅話咧就係 thermoreceptor in skin， 喺皮膚嘅溫度感勢幫你度啦。咁就大家要記得啦。咁如果度緊血嘅部分嘅話咧，就係 thermoreceptor in hypothalamus 下丘腦啦。咁呢個大家一定要小心啊！如果題目寫到係度血嘅嘢咧，咁就記得咧，你嘅答案要寫下面啦。咁啊，轉頭 DSE 都會講得到嘅。OK， 好啦，咁而呢兩嚿嘢咧就係即係幫拖啦嚇，就幫呢個 centre 啦，呢個溫度調節中心咧，去產生翻咧相應嘅反應㗎。嗱，例如喂，而家可能我哋個體溫咧太低咯，低過正常咯，咁我哋咧就會 stimulate 刺激翻咧我哋嘅 heat gain centre， 即係產熱中樞啦，等佢幫我哋咧係 heat gain 多啲，產熱多啲 ，heat loss 少啲，散熱少啲啦。OK， 咁記住啦，其實我哋嘅身體咧無時無刻都係㗎，我哋會 gain 緊 heat 啦，即係有產緊熱攞緊熱啦。OK， 亦同時咧我哋係有 loss 緊 heat 啦，即係散失緊熱力啦。OK， 咁只不過係邊個高啲，邊個低啲啦。咁高啲同低啲就係保暖同埋散熱嘅情況啦。OK， 咁調翻轉啦，可能而家夏天啦，假設啦嚇熱死辣辣咁樣啦，咁你就要去 stimulate 啦，刺激翻咧我哋嘅 heat loss centre， 即係散熱中樞，佢就會幫你咧做多啲散熱，做少啲 heat gain。大致上咧個邏輯同埋原理咧就係咁樣啦。咁直至幾時會停啊？即係去翻你身體嘅正常體溫啦。咁佢哋兩個咧咪可以休息咁樣咯。咁但係當你一離開咗你嘅正常體溫啦，即係 deviate from 你嘅 set point， 你嘅嗰個叫做調整點嘅話咧，咁我就會重新再一次咧就上升翻啦。OK， 咁如果冇記錯嘅話咧，就喺2021年嘅 DSE 咧曾經有考過呢個重點啊，就係叫你用溫度咧去講出咧咩叫 negative feedback 嘅。咁我哋轉頭會再講一講嘅，唔使擔心。OK， 我一打開份卷，成個腦一片空白。Biology 背又唔係，唔背又唔係，一條5分6分嘅實驗題，我寫完10行1分都冇，唔通要攞到分數，真係靠運氣。
係咪温飽温到好辛苦、好迷茫咧？其實 biology 生物呢科咧要準備咧，的而且確咧係有方法嘅。Long question 長答題咧，亦都唔係真係咁難去得分嘅啫。只要配合翻一啲嘅答題框架啦、測題嘅思路，再加埋我哋獨有嘅記憶法嘅話咧，你自然就可以學得到、用得到同埋考得到啦。我哋 Uni Biology 咧為大家提供咗中4到中6嘅生物專科補習班啦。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嘅話咧，可以撳入去我哋嘅 description 嗰度睇翻啲課程資訊。我哋咧會幫大家用最短嘅時間、最高效嘅教材咧，幫你咧喺 DSE 裏面考獲你想要嘅成績。我係梵高，我哋上堂見大家。好嗱，咁啊，跟住咧，我哋玩完咗呢嚿嘢之後咧，梵高就會提醒你嘅啦。呢一課咧，除咗我哋要知道頭先所講嘅 center 啦，我哋都要記得咧，佢係用緊 skin 嘅，用緊個皮膚嘅結構喺度幫拖㗎。OK，咁啊，皮膚裡面有好多唔同結構啦。咁大家考試當然啦，你要串一串啲字啦。嗱，例如 hair 啦、毛髮啦、erectile muscle 旋毛肌啦、拉起條毛、瞓低條毛啦，去保持多啲空氣，去少啲空氣，咁去保暖啦，或者係幫手咧係保少啲暖嘅。OK， 好咁啊 ，sweat glands 啦，即係汗腺啦，幫手去排汗啦。sweat 啦，咁啊，逐此咧係幫手咧去做一啲嘅散熱嘅。咁散熱有唔同方法嘅喎，我哋轉頭講啊。咁同埋啦 capillary 即係微血管啊，同 arterial 小動脈啦，呢兩個都屬於血嘅部分啦。咁同個血流啦 blood flow 咧係拉上關係嘅。咁而血我哋知道都係暖噶嘛，係咪啊？咁多啲血咧同少啲血咧，自然就可以幫你咧即係所謂係散熱啦，或者係輕微咁保暖補翻少少啦。即係例如舉例啦。夏天熱嘅時候咧，你塊面應該會紅啲咧，幫你散熱啦。冬天嘅話咧，就面青有唇白啲啦，留翻多血咧喺你身體裏面啦。OK， 好咁啊，最後一個咧就係 subcutaneous fat 咧，即係又名皮下脂肪啦。咁脂肪咧都可以幫你去保暖嘅。咁佢屬於 long term 啦，即係長期嘅反應啦。咁即係話，如果你長時間住喺西伯利亞人，冬天用軍嘅話咧，咁啊基本上咧，你嘅皮下脂肪會多啲啦，幫手去保暖㗎啦。OK， 好嗱，咁呢就係嘢解唔晒之後咧，我哋嚟到成個最後一 part 啦，亦都係最核心一點啊。OK， 你見到我飛得好快咧，就係 mechanism， 就係機制。嗱，眾所周知，我哋要去保暖啊或者散熱啦。OK， 頭先都講過，咁其實我哋會運用到皮膚嘅結構。咁其實有幾個方向，譬如blood circulation 啦，血液嘅循環啦，咁呢有2至3分，大家要背噶。例如就譬如話啦，我哋喺夏天嘅時候啦，咁我哋咧因為比較熱啲啦，舉例啦，可唔可以即係你個人高溫嘅正常啦，好唔好？當你而家好熱啦，咁其實咧我哋就會做到呢個 vasodilation of 呢個 arterial 嘅，即係皮膚附近嘅嗰啲嘅小動脈啦嚇，即係呢啲位置咧，其實佢就會係舒張啦。咁當佢舒張嘅時候咧，大家可以望一望出你憑筆嘅呢個位置啦，其實就係條血管咧會擘大咗嘅，咁所以咧就導致到咧去到皮膚表面嘅 blood flow 血流會高咗啦。由於血流高咗嘅話咧，第3點就係令到皮膚嘅溫度會上升啦，藉此咧就可以促進咗咧一啲嘅散熱噶啦。咁用咩方法散熱咧？呢度直接同大家講埋啦。OK， 頭先我係咁提你散熱噶嘛，其實散熱咧係有4個方法，我哋考試要記㗎。OK， 咁我哋會統稱佢叫 CCRE 啦，又名傳導啦、對流啦、輻射啦，同埋汗水嘅蒸發㗎啦。呢個要提醒你啊嚇，有4個方法啦，叫 CCRE， 傳導、對流、輻射同蒸發。記得唔好講傳導授業解話就得㗎啦。我知大家要讀中文啦，係咪 ？OK， 好，咁我哋講翻聲啦。頭先講嘅血管咧就係用 CCR， 即係傳導、對流、輻射啦，呢3個方法咧去主要散熱嘅。OK， 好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講到其他嘅方法啦，例如頭先所講嘅個汗字啦，咁汗係咩啊？頭先講咗就係 evaporation of sweat 啦，汗水嘅蒸發啦。嗱，梵高會一定要提醒你㗎。OK， 因為啱啱講呢度嘅話咧，一定要提醒你多少少啊。CCR 咧，傳導、對流、輻射咧，係根據溫差去進行㗎。邊高溫咧，就會出嚟邊低溫，呢個 point 係特別重要㗎。OK， 咁所以嗱，如果舉例啦，出面嘅天氣環境溫度係高咗好多嘅話咧，咁自己記住呢個 point 喎。嗱，假設啦，而家環境溫度係比較高啦，係高過你身體嘅體溫咧，咁你咧就唔係用 CCR 散熱啦，你係咩啊？你用緊 CCR 傳導、對流、輻射。吸緊熱啦，因為佢用溫差去行啊嘛，邊高溫就行向邊低溫。咁如果你講到汗水嘅蒸發 evaporation of sweat 咧，咁就唔同啦，佢就唔牽涉到嗰個溫度上嘅嘢嘅，佢有影響啦，但係唔係最大影響啦。你要考慮嘅嘢就係濕度啦，同埋風速啦。OK， 即係譬如出面環境好濕嘅話，你啲汗水咪好難蒸發咯。出面冇風嘅話咧，啲汗水又係好難咁飄得走啦，或者俾你吹得走啦。咁呢啲咧都會影響你身體咧嘅散熱㗎。OK， 咁點解無啦啦講到呢樣嘢咧？轉頭我不斷提醒你啦，呢課係好連貫性咁考落去㗎，因為2018年考過。OK， 我轉頭講下。好啦，咁啊最後啦，仲有1-2點咧，梵高會提一提你㗎，就譬如我哋嘅 thyroxine 啦，甲狀腺素喺呢課裡面都有荷蒙，都有激素啦，咁佢就叫甲狀腺素啦，嚟自甲狀腺嘅。
OK，咁佢喺冬天嘅時候咧就會放得比較多啲，都係 long term effect 啦，長遠嘅一個反應嚟㗎。咁佢嘅目的咧就係增加你身體嘅 metabolism 新陳代謝，令到你可以產生多啲 heat 啦，多少少熱量出嚟啦，咁你咪好似暖少少咯。OK，咁仲有啦，喂除咗行為上面嘅嗱 behaviour 呢啲唔點講啦，係嘛？凍啊着多件衫，熱咪除衫咯，呢啲考試真係唔點考嘅。你要記得咧就係 shivering，又名叫做叫做咩震抖係嘛，即係打冷震咁嘅情況啦。OK， 顫抖係嘛 ，sorry。OK， 咁其實就講緊咧你嘅 skeletal muscle 骨骼肌嘅部分不斷咧 repeatedly 啦，同埋咧即係 so-called 叫重複地啦、急速地 rapidly 啦咁樣 contract 收縮啦。嗱，眾所周知啦，肌肉收縮咧係要用到能量嘅，佢要做到 respiration 呼吸作用啦，喺同時都會產生到多啲熱啦。咁所以打冷震咧其實都係一個方法咧，幫你短暫保暖喎。OK， 好嗱，咁啊上述所有咧大體上咧就係你成課學過嘅東西嚟㗎。咁啊凡哥咧一定要提醒你啦。重點重溫系列2.0強勢回歸。如果唔想錯過 Bio 嘅最新資訊，又或者係1至30課 Core 同埋 Elective 嘅精選內容，就記住 follow 我哋嘅 IG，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撳埋鐘仔搶先收睇。嗱喺考試角度出發啦，我想你記住幾樣嘢㗎。嗱，譬如好似我哋嘅2012年嘅 sample paper，即係 SP 嘅部分啦。咁當年嘅考試咧就出咗條咁樣嘅嘢㗎，係講緊咧食碎冰嘅時候咧，到底咧人嘅體內溫度咧，同埋咧嗰個嘅散熱嘅情況咧係會有點樣改變㗎 ？OK， 嗱我哋好多人都會諗到咧食凍嘢喺夏天食凍嘢係咪真係有助散熱嘅咧？咁嗰條題目咧就係考呢樣嘢啦。食碎冰咧原來係令到一個人咧散熱再差咗嘅喎。咁呢個第一個大重點啦。咁啊第2、3題啦，我會想提你㗎。譬如好似喺2012年咁樣啦，佢考試就考咗你啦。咩叫中暑咧？點解係一個比較熱嘅溫度啊、濕度比較高嘅情況咧？嗱有2點㗎，溫度高啲啦，濕度高啲咧，就會容易啲中暑嘅咧。咁其實都係同你個散熱咧係有關嘅，散得差咗啦，但係你又要不斷產熱啦，咪個人 overload 咯，係咪？即係過熱咁樣咯。OK， 2018年咧就考咗條咁樣嘅嘢喎。18年考咩啊？就係考體感溫度啦。OK， 就係 real field temperature， 到底唔同嘅環境因素點樣影響你嘅體感溫度咧？嗱，咁我好有印象嘅，因為呢條題目係出咗 air temperature。氣温啦，同埋 relative humidity 相對嘅濕度嘅 ，OK， 咁你我同學你上堂你記得我講過要點樣去做一啲表格題嘅處理啦。咁但係喺度 YouTube 同學仔講聲你聽啦，就係氣温咧係同個温差有關嘅。咁你即刻諗起有幾個字啦，係咪？如果係濕度嘅話咧，就同汗水嘅 evaporation 蒸發有關嘅。咁所以 that's why 咧呢兩個方向咧，當年喺100人都考過，咁啊算係一條我叫中上嘅題目啊，比較難嘅。好啦，咁但係要講到再近年少少咧，呢個就不得不提大家啦，各位同學。嗱喺2021年啦，同埋2023年啦都有出過啊！我哋叫咩咧？就係 E1 嘅大趨勢 cross topic，OK， 又名咧一啲叫跨單元嘅題目。嗱，for example 啦，即係根據我哋呢個資料記載啦，2021年嘅 DSE 咧係出咗 hypertonic group， 即係缺水啦，同埋溫度嘅關係㗎。你唔飲水唔夠水，又點樣影響你散熱咧？眾所周知啦，唔夠水咁咪即係出汗會出得少過正常咯，係嘛？咁出汗出得少過正常，個散熱應該就會差咗啦。啊，其實就係呢個大 point 嘅啫。OK，咁21年咧喺呢一課裏，即係我會咁講啦，補習老師咁講咧，係最經典、最誇張一年嘅，因為佢考咗一種題型咧，就係叫你運用題目嘅資料咧，去證明翻咧或者去 show 翻咧咩叫 negative feedback mechanism 負反饋機制。咁4分裏面咧評分係非常之低啊！咁建議大家咧真係溫呢一齊啦。OK， 好啦，咁嚟到2023年啦，即係近世代嘅題目啦，就係講到做運動咧點樣影響你嘅溫度啊。咁我條又係好經典啦，大家可以望一望翻啦。OK， 咁其實就係講到咧做運動嘅時候，人咧基本上咧係會盡可能咧反而係唔係曬優先嘅喎？嗰條題目好得意喎，係想令你啲肌肉咧多咗啲血線嘅。咁點解要咁做咧？呢個喺我哋下一集第3課會同大家講嘅。咁但係總言之，凡我提你原來溫度咧喺21同23年咧都係出 cross topic 㗎。一個就係講水同溫度嘅關係啦，一個係講緊做運動嘅時候同埋個身體嘅血啦、blood 啦，同埋我哋咧嘅呢個溫度嘅關係啦。OK， 咁希望呢一條片段啦可以幫到大家啦，亦都咧可以喺呢度咧攞到呢啲例子咧，去俾大家更加知道多啲咧。原來呢啲課咧嘅核心位有咁多㗎。OK， 好啦，咁我係凡高啦，希望咧大家咧都可以幫手 like 啦 ，subscribe 翻我哋呢個 channel 啦，撳埋個鐘仔搶先看咧就更加好啦。我哋一出新片咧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嘅。如果呢個系列幫到你嘅話咧，不妨幫我哋咧 share 開去俾你嘅Bio好戰友啦。OK， 我係凡高啦，一個用藝術表達Bio嘅Bio課補習老師啦。OK， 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會大家，拜拜。